對唔住。係一休啊！唔好爭，唔好爭，你哋排隊先。排隊啊！行開，行開，行開！唔好意思，行開啊！唔好講咁多，由我嚟問先。乜你咁奸茅㗎？你追遲嚟㗎喎！你咁厚面皮㗎？講得冇錯啦。係啊，唔知厚面皮嘅係邊個咧？居然連謝禮都唔帶嚟，就想求人哋幫你哋辦事。嚟啊，一休，係送俾你㗎。哎，係咁我就入去先啦。我哋行啦，一休。請等一陣啦，急到我老闆。係咩事？其實喺寺院度係敬拜禮佛禁止殺生噶，所以着住毛皮嘅施主係唔可以入去寺院噶。咩話？即係話我唔入得去？冇錯，係啊。係咁，擺喺大殿入邊嗰個太鼓又點啊？唔係你唔知太鼓係用獸皮嚟做嘅咩？所以個鼓咪要日日受罰俾人打啦。不愧係一休啊！你哋知錯嘅，就快啲走啦！唔甘心啊！講得啱啊！你都得啦，快啲走啦！平時成日輸俾佢，今日諗住贏翻佢一趟啦！呢個饅頭和尚，你同我睇住嚟！好多謝你啊，一休！睇唔睇到？見到佢個樣啊！一休哥嘅機智係仁者嘅朋友啊！吓？唔係過獎啦。係一休，我哋出家人應該做嘅，並唔係賣弄機智，俾大家吹捧幾句就得意忘形，咁係唔啱嘅。我咁樣做只係遵守佛祖嘅教誨啫嘛。仲喺度牙尖嘴利，但係牙唔夠尖點食嘢喎？你果然仲係需要更多嘅修行至得。一休，你喺度做乜嘢啊？主持，主持大人講嘅嘢好啱，世人嘅呼吸都係唔潔淨嘅，所以我唔可以向住佛祖念經啊！哎呀，你呢個頑劣嘅小子！主持大人，請你話我知，點解我哋唔可以用機智嚟幫人解決問題啊？有一啲重要嘅事物，你到而家仍然未睇得到。重要嘅事物？